Hello，大家好啊！之前我已經有兩條 vlog 咧，係講我去美國環球影城同埋美國迪士尼嘅。今次呢條片咧就會認認真真咁樣同大家去一次美國。我哋今次呢一個美國 trip 咧就大約用咗2個星期左右。今次呢一個 trip 咧，我係同我一位香港嘅好朋友去㗎。咁佢係香港啦，我係英國啦。咁所以美國 New York 咧都算係我哋嘅中間點嚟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約咗喺同一日啦，大家飛去 New York 等埋咧就出發啦。但係我哋第一站咧並唔係 New York 嘅喎，我哋第一站咧係去華盛頓 DC。咁我哋兩個落得機嚟咧，都已經係晚上8、9點左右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喺上火車之前咧就買定啲嘢食啦。咁我哋今次搭嘅呢一架火車咧係 Amtrak 啦，大約個車程咧就為3個鐘左右。我哋係臨上飛機之前先收到佢嘅通知，話班火車 cancel 啦。好彩唔係落咗機先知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就好頻能啦，亦都會影響我哋成個行程。我哋今次入住嘅呢一間酒店咧，就係 Hilton 旗下嘅，價錢大約為港幣1000蚊左右啦。咁我覺得佢嘅質素係非常之高嘅，而且佢嘅性價比咧，亦都係好高㗎。搞咗咁耐，終於可以正式出發啦！不過咧，喺我哋呢14日嘅美國之旅裏面啦，我哋只係得一日咧會喺華盛頓 DC 嘅咋，因為我哋將會好忙啦，我哋會去德州啦，我哋會去 Miami 啦，我哋會去嗰2個 theme parks 啦，我哋會去埋 New York 啦，所以我哋淨係得一日嘅時間咧可以分俾華盛頓 DC 咋。呢一日咧嘅天氣係超好超曬啦！我係玩完一日之後咧，我係成個背心印咯。當時係7月啦，而家我錄緊音嘅時候係10月啦，隔咗3個月咧，啲背心印都仲喺度。天氣好到咧，啲雀仔都走晒出嚟碌地沙。天氣好就係心情好啊，真係。亦都有鑑於個天氣實在太好太曬啦，我哋咧都係咁去啲唔同嘅博物館嗰度避暑啊。有樣嘢咧想大家留意翻咧，就係幾乎所有喺華盛頓嘅博物館咧都係免費入場噶，而且佢嘅質素咧都係超高噶。咁我哋而家睇緊嘅呢一個博物館咧就係美國歷史博物館啦。呢一層咧係我最欣賞嘅一層嚟嘅，佢會展示好多好出名電影嘅服飾啊，又或者一啲嘅物件啊。咁佢亦都會有芝麻街嘅一啲布偶咧，可以俾大家睇到啦。所以個感覺咧係真係覺得啊好開心啊，好似真係親眼咧去睇到最 original 嗰個芝麻街啊，或者Dorothy 嗰對鞋啊。另外佢嘅精品咧亦都係好出色嘅，我買咗呢對襪，勁得意。咁題外話啦，我自己覺得咧，華盛頓 DC 係安全好多嘅，對比 LA 啊、New York 啊，佢係有秩序好多啦，整齊好多啦，而且啲人咧亦都係有禮貌啦、條理好多嘅。咁當然大家都唔好掉以輕心啦，都要好好保管自己嘅財物啦。而家我哋睇緊嘅呢一個博物館咧，就係美國航空太空博物館。咁我不嬲咧都唔係啲航空啊、太空啊嘅 fans 嚟㗎，但係咧我係 Snoopy 嘅 fans 嚟㗎，因為我上網見到啲人話咧，原來喺呢個博物館裏面咧，你會買到好多好特色嘅 Snoopy 物品啊，一啲嘅精品啊，咁所以我當然係要嚟睇一睇同埋買下嘢啦。咁雖然咧佢係航空太空博物館啦，咁但係佢唔係淨係講飛機啊，唔係淨係講太空嘅，佢都會講下啲車啊，講下啲美國出產嘅車啊，又或者一啲嘅跑車咁樣嘅。講翻 Snoopy 先啦，我最欣賞佢嘅地方唔係淨係因為佢係 Snoopy 嘅精品啊，而佢係全部都同呢一個博物館係有關係噶。咁如果你中意 Hello Kitty 嘅話，你都可以過嚟睇下啦。但係你會見到咧，佢 Snoopy 嘅精品咧，佢一係就揸飛機啦，一係就係上太空啦，實在太得意啦。所以我第一日已經係買咗勁多嘢啦。雖然咧佢係免費入場啦，但係大家亦都可以自己俾錢咧去睇場 show 嘅。場 show 咧係有少少似香港太空館嗰啲節目咁樣。咁我哋下一個去嘅博物館咧就係自然歷史博物館。喺華盛頓 DC 嘅博物館咧都係非常之近嘅，步行距離為大約可能5分鐘之內。咁等我俾個清晰啲嘅畫面，等大家了解一下咧，佢呢一堆博物館咧係有幾咁近先。大家可以想像呢一堆主要嘅博物館咧，全部都喺一條步行大道上邊，係由美國國會大廈一直延伸去到林肯紀念堂，全長大約為咧3公里左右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時間啦，可以逐個博物館咁樣慢慢入咧，大家係可以好輕鬆地點對點咧，就會行晒咁多個㗎喇。
好似我哋啱啱話齋啦，我哋嘅時間係非常之有限，我哋係得一日喺華盛頓 DC 啫。咁所以我哋嘅博物館之旅完，而家我哋去 Georgetown 啦。Georgetown 咧就係一個比較輕鬆啲嘅地方啦，就唔會好似我哋啱啱睇過一堆有好多政府大樓啊、好多藝術館啊嗰啲咯。佢就會比較多呢一啲嘅磚屋啊、咖啡店啊、精品店啊，比較多藝術嘅元素嘅。咁不過咧，Georgetown 咧裏面有好多出名嘅 coffee shop 咧，佢哋閂門嘅時間都比較彈性啦，又或者比較早噶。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想去試下嘅話咧，記得 check 清楚咧人哋嘅開門時間、閂門時間啦，以免自己摸門釘。到黃昏嘅時間咧，我哋又翻去華盛頓紀念碑同埋林肯紀念堂啦。因為黃昏嘅時間睇呢一個風景咧，同喺早上睇係真係爭好遠嘅。所以如果大家有時間嘅話咧，都好建議大家可以日頭去一次啦，黃昏去一次嘅。就係咁樣，唔覺咧，咁就搞到成10點幾啦，好多餐廳都已經閂晒門啦。咁我哋誤打誤撞啦，見到有一間仲未閂門喎，咁啊走去食下啦。哇，真係勁好食啊！大家如果去開華盛頓 DC 都一定要食呢一間，要試個羊安，好食到癲啊！好食到一個地步咧，我真係用唔到任何一隻字可以形容到啊！總之大家有機會嘅話就去試下啦。就係咁樣，我哋美國之旅嘅第一日咧，就喺華盛頓 DC 度完美結束啦。咁不過咧，我哋第二日咧就一朝早起身趕飛機啦，因為我哋要去 Orlando，我哋要去 Disney World 同埋要去 Universal Studio。呢兩條美國主題樂園嘅片咧，已經一早就出咗噶啦，所以如果大家未睇嘅話咧，記得睇翻啊！我下一條片咧會用一日嘅時間同大家快閃埋 Miami 啊，所以大家記得一定要睇埋啊！為咗等大家唔記得睇嘅話，就記得撳埋個 subscribe 同埋 like 噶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